大家好啊，我係寶寶啊。嗱，今日食呢一間酒店呢，就係2025年底先至開張嘅啫。嗱，今日呢，就食佢嘅自助午餐。呢間酒店呢，就係叫做五洲體育中心酒店。今日嘅自助餐嘅主題呢，就係凍海鮮果木烤肉自助餐，係138蚊一位。嗱，首先大家睇下有啲咩食先。鍾意睇我條片嘅朋友就幫我訂閱、分享同點讚啦。睇咗咁耐，係咪好想即刻嚟食呢？如果搭地鐵呢，就7號、14號線呢個黃木崗站嘅11號口，一上地鐵就可以見到呢間酒店噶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呢，就係搭滴滴過嚟嘅，就喺蓮塘口岸出發，就係18個8。而家帶大家睇下裏邊有啲咩食啦。嗱，入咗酒店裏面呢，就係一個好高樓底、好有氣派嘅大堂，同埋門口呢，就有一個好靚嘅 lobby lounge 咧，咁就可以俾大家 high tea 嘅。呢度嘅 lobby lounge 咧，佢都有一個下午茶嘅雙人套餐咧，係168蚊。呢度都好有氣派，好清靜。嗱，呢一間呢，就係我哋今日食嘅，就叫做冠享全日制餐廳。嗱，帶大家睇下佢裏邊嘅裝修先。寬敞舒適，同埋攞嘢嘅地方呢，都唔會話三尖八角咯，呢間都幾舒服㗎。嗱，睇下啲凍海鮮先。咁咧，你哋見到有兩盤啦，其實兩盤都唔同嘅。嗱，啲蝦咧就爽口大隻新鮮，啲螺咧就軟腍好味。嗱，跟住啲蜆咧，我就真係嫌佢瘦啲細隻啲。跟住青頭咧就 OK 嘅呢個。呢個扇貝咧就真係冇肉啦，跟住墨魚仔咧就爽身嘅，呢個甜嘅。另外嗰盤咧就有瀨尿蝦嘅，但係啲瀨尿蝦咧好細隻，好難剝。嗱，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係刀螺啲肉新鮮嘅，不過細隻啲。嗱，講下佢啲壽司咧同埋魚生先。壽司咧就冇乜款式嘅。咁反而咧呢一盤嘢裏邊咧希靈魚係最好食喎，呢個咧我真係推介嘅。嗱，跟住魚生咧就三文魚咯，跟住咧就係呢個齋鮑魚啦。嗱，八爪魚啦，同埋希靈魚就係咁多啦。嗱，跟住就係一個 drink bar 啦，有果汁啦，正常發揮咯，咖啡、奶茶嗰啲咁樣咯。咁跟住咧就係一個沙律吧啦。嗱，睇下啲熱葷先，豬腳薑、雜菜炒腩肉、咖喱魚蛋、燒鵝、生炒菜心、臘味炒飯。嗱，跟住落嚟呢個咧就係蔬菜天婦羅，呢個就係日式 pizza， 腸仔奶油意大利粉。呢三個係牛扒汁，煎牛扒好腍好食。嗱，跟住落嚟咧就係烤雞、煎雜魚，呢個要食。烤南瓜好食。
呢個薯蓉一定要食。黑椒燴牛肉、茄子芝士薯蓉呢個好食。嗱，呢一個係粥好麵，都係好食。呢個咧就甜豆奶油湯，我冇試過。呢個 corner 啲嘢好食啊，全部我都覺得好食。嗱，呢個係湯嚟嘅，呢個叫做龍骨湯。但我飲過又覺得冇乜特別咯，呢一個。跟住見到嗰啲咧就係火鍋料嚟嘅，因為佢有一人一鍋嘅。跟住再過啲咧就係粉麵檔咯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加咗呢個叫做位上，佢位上嘅意思咧就係半隻乳鴿，咁就每一個人咧就係加12蚊。呢隻乳鴿都好食嘅，佢又唔會細隻啦，同埋啲肉唔會韌啦，脆卜卜都值得試。大家嚟睇下個甜品區啦，佢都有好多種唔同款式嘅蛋糕。咁喺呢度啲蛋糕咧就細細件咁樣，你可以試唔同嘅款式，我都覺得幾好。嗱，隔離咧就有啲牛角酥咁樣啦，同埋嗰個麵包布甸，杏仁麵包布甸。咁隔離咧就有個朱古力噴泉，咁有啲水果啊，有啲棉花糖咁樣咯。而家見到嗰兩煲咧就糖水，白色嗰個咧就係銀耳桃膠，呢一個咧就係龜苓膏。嗱，跟住隔離咧就係煎pancake。呢一度咧就係水果區，咁呢度咧除咗水果之外咧，都有羽衣甘藍啦、西芹啦、紅蘿蔔啦、青瓜啦。因為咧喺呢度咧係即場同你做鮮榨果汁嘅。嗱，呢度啲雪糕咧，佢就係標榜意大利手工雪糕，應該就好食嘅。但係咧，佢好腍啊，個雪櫃可能唔夠凍啊。咁我哋一畢咗嚟咧，就已經溶咗啦。佢如果實咧，應該係好食嘅。嗱，餐廳出邊咧仲有一個室外㗎，咁出邊咧就係嗰個果木烤肉啦。咁呢個烤肉機啦，佢本身咧就係用果木，就係荔枝木咧去烤嘅。咁我哋出去嗰陣時咧，佢已經係烤緊㗎啦。嗱，咁佢一盤盤咁樣懟入去烤啦。咁烤完之後咧，就喺個烤盤嗰度拎翻出嚟嘅。咁咧呢啲就已經烤起咗㗎啦。咁咧就有腸仔、豬同埋雞。咁你唔需要出去攞嘅。咁因為佢一陣咧切好晒之後咧，佢有架車仔入嚟咁樣問你哋要唔要嘅。嗱，呢啲就係烤起咗嘅烤肉啦，都嫩滑好味嘅。如果你哋想坐室外咧，都另外一種風味。嗱，今日咧就大眾點評打卡收藏，就係送呢個綠茶曲奇餅。我食過都好味，唔係好甜，綠茶味好重。咁嚟到就記住同佢打卡啦。嗱，今日咧就食咗呢間餐廳咧，我嘅感覺咧，佢啲嘢咧一般都好食嘅。咁但係你話佢好精緻咧，就唔係咯。但係我就覺得佢真係對得住個價錢137蚊。咁但係咧就個經理同我講咧，好快咧佢哋就會加價啦。咁但係都係加10蚊嘅啫喎。嗱，呢間酒店咧就地方寬敞舒適，同埋交通都算方便嘅。咁同埋其實呢度附近咧，如果你哋想行商場行街咧，只要搭翻地鐵落去咧，嗱3個站咧4分鐘咧就可以去到華強北噶啦。咁可以行呢個君上購物中心。嗱，如果唔去華強北咧，就想去萬象食家咧，就喺筍崗站落，就搭4個站，7分鐘就可以去到筍崗站噶啦。其實都幾方便。鍾意睇我條片嘅朋友就幫我訂閱、分享同點讚啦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